4歲啦，佢仲未開口講英文，咁點算啊？我係 Miss Carol，一個香港嘅幼稚園英文老師。最近就有家長問我喎，小朋友 K2啦，都唔肯講英文，咁點算啊？首先呢，大家唔好咁緊張，到咗 K2咯喎，小朋友腦仔裏邊呢，學咗好多英文噶啦，K1 而家 K2。都起碼學咗1年英文啦，只不過佢仲未有信心講出嚟。呢個情況呢，我哋叫做語言靜默期。佢哋需要時間去吸收呢個語言嘅語音啦、節奏啦，同埋語調喎。我建議你嘅目標呢，就係聽得明。例如幾個唔同嘅水果喺佢面前，你講 apple，佢識得指住個蘋果。咁即係佢聽得明啦。你講 stand up，佢識得起身喎，而唔係坐低喎。重點係乜嘢？輕鬆，冇壓力。你要記住，母語點樣學，英文都係點樣學。你諗翻佢細時候 BB 嗰陣，你點樣教佢廣東話，咁你而家點樣教佢英文就得㗎啦。以前講廣東話嘅時候，我哋俾足時間佢，英文我哋都要俾足時間佢。如果佢嘅輸入唔夠多，你要開始同佢講下英文故仔。你英文唔好，你開 YouTube 唔使多㗎，記住唔使多，一條片重複咁樣睇，有時暫停，聽清楚嗰啲英文字點講，同佢一齊講，同佢一齊跟讀。靜默期咧唔係停滯期嚟㗎。其實咧係佢哋嘅腦仔喺度整理緊佢哋收集到嗰啲資料，我哋要提供嘅咧就係繼續咁樣輸入，係有意義嘅輸入，唔好一日睇唔同嘅影片，咁樣係學唔到嘢㗎。下次我會同大家分享，如果小朋友已經識講一啲單字，我哋點樣引導佢講一啲簡短嘅句子。我哋下次短片見啦，拜拜。